啊，我做緊一個重要嘅決定啊！銀包，舊年送過啦。衫，前年送過啦。送過啦，又送過啦，全部都送過啦。年年都輸俾 Tiffany， 我今年送嘅禮物一定要贏過又貴過 Tiffany 先得啊！終於準備好禮物啦 ，Tony， 你準備又要大聲喊啦！知己知彼先至百戰百勝嘅。千祈咪打開。老豆，邊度嚟㗎？我係邊個？你又係邊個啊？弊啦，唔係跌傻咗啊嘛？仔啊，老豆啲演技唔錯啩？死火啊！你媽咪要我睇住啲餸燶底啦。聖誕大餐應該整啲特別嘅食物，整啲咩好咧？媽咪，你話入面係乜嘢禮物，你先會最開心啊嗱？炸蟹鉗。唔係啊嘛？牛扒。頭先邊個同我講嘢啊？送啲乜嘢好咧？係啦，就嗰個啦。而家係拆禮物嘅時間啦，拆我嗰份先啦，我嗰份先。哇！我將時間同青春分別送俾老豆同媽咪，等老豆有用唔完嘅時間，媽咪有青春常駐。點解咁㗎？你竟然都係！我用咁多心機準備嘅驚喜啊，都俾你搞彎晒啦！我先俾你搞彎晒啊！份禮物變得一啲都唔獨特啦！你哋兩個啊，有一樣嘅諗法先至係一家人㗎嘛。其實你哋俾我哋嘅禮物一早喺晒入邊啦。相簿？原來家姐出世嗰陣都係冇頭髮㗎。你哋就係我哋最好嘅禮物，有咗你哋就已經係幸福啦。